今日咧就食呢一個398海鮮餐，你冇聽錯，係398蚊嘅海鮮餐，而且仲係超豐富，會游水好生猛噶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太子小魚港海鮮舫，呢度個環境啦又大又舒適，而且仲好乾淨，仲好光猛添。仲有喎，我哋睇下佢嘅海鮮係識喐噶，仲游緊水添。係咪你都好想食咧？海鮮咧，如果係靚嘅話咧，就咁蒸咧，我覺得咧已經係好鮮味噶啦。估唔到咧，仲有呢個意大利血橙汁飲啊！哇，咁大個刺身拼盤咧，就係頭盤嚟噶咋，好戲在後頭。哇，個刺身拼盤裏邊咧有好多嘢食啦，有生蠔啦，有蝦啦，有帶子啦，有三文魚啦、筆記貝啦等等啦。哇，呢啲都係我嘅最愛嚟嘅，好鮮味啊！好有海水嘅味道，我最中意。仲有呢一個椒鹽魷魚啊，食落去嘅時候咧入晒味啦，嗰啲椒鹽咧超好味。哇！我嘅瀨尿蝦咧同龍蝦咧就已經整好啦，你睇下幾大隻。頭先咧我係睇住佢捉上嚟俾我食啊，哇！好生猛啦！我最中意咧就係食海鮮嘅啦，尤其是呢度啲海鮮咧咁新鮮咧，真係咧淨係蒸就 O K 嘅，實在太好味啦！人間嘅美食，食魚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凍咗就會腥嘅啦。好滑啊，同埋好鮮啊，仲有咧好香嘅魚油味啊，喺個口腔度啷下啷下。哇，個元貝咧我都好欣賞，咁大粒喎，而且咧仲有粉絲蒸喎，好香啊！呢一個蝦咧超大隻啊，好新鮮，仲係紅卜卜噶，好彈牙啦，同埋好實啊啲肉，就好香嘅蝦味，超好味。哇，我嘅生蠔啊，好肥美啊！因為咧頭先個蜆咧太好賣啦，賣晒啲貨，咁又俾唔足攞啦，所以咧就請我食呢個牛，代替咗嗰堆蜆。呢一個鍋底配上蟲草花蒸雞嘅烏冬底，仲有新鮮嘅海鮮啦，同埋蔬菜，哇，簡直係絕配啊！絕對係令你大滿足啊！哇，呢一個雞咧啱啱蒸好啦，非常之鮮嫩，好滑捋捋嘅感覺。仲有呢一個勝瓜啦，好多汁啊，而且咧仲有啲蒜蓉喺上邊咧，好好味。呢一個咧仲要係稻庭烏冬嚟㗎，與別不同啊，佢仲索晒咧所有嘅精華。呢一度咧真係性價比高啊，而且咧海鮮仲要係超新鮮添，仲配上咧咁多咧新鮮咧同高質嘅食材咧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快啲嚟啦，下次見。